基本上一路都見到佢係一個好顯著嘅進步。雖然佢之前受咗傷，但係好快翻嚟之後咧，又再 pick up 到咯喎。之前彈得甩甩咳咳，依家就彈得順順地。我覺得有一次我同囡囡同我仔，我哋喺出邊咁啱真係遇到部鋼琴。我話你有冇興趣想彈下你練緊嘅曲目？即係有個別幾首佢比較熟嘅。佢願意去真係坐上去，並且係好流利咁彈咗出嚟嘅時候，我覺得哇！真係呢大半年堅持係冇錯嘅，係有進步，見到成果嘅。由佢返屋企拉俾我聽啦，佢個節奏穩定咗好多啦，同埋喺音樂事務處嘅老師有讚佢話好明顯嘅進步啦，再話佢係全班拉得最好啦，咁我覺得已經好值得。哇！原來自己真係可以慢慢進步到嘅，喺導師嘅帶領底下。有啲我哋之前玩過啦，咁覺得係冇可能做得到，或者冇可能吹得到嘅，咁但係而家就可以咯。咁變咗我第一次係可能吹到一個高音 E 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咦好犀利喎！原來以前係做唔到，或者以前我從來都係跟唔到拍子嘅，一定跟唔到，但係而家係跟到咯。